咁入廚40多年咁樣啦。咁各式嘅廚嘅問題你都可以問到我嘅。不過今日主要大家講個月餅先。咁大家都知道你呢度學啲乜嘢，將來會做啲乜嘢。咁所以大家抱住嘅心態咧，就應該話唔係淨係自己中意食嗰種味道做嗰種味道。咁我哋想歸一啲同埋嗰樣嘢你要識教。咁所以嗰樣成件嘢你可以唔識其他月餅，但係呢一種月餅你哋要好熟悉點樣去做到出嚟。因為你去到嘅時候可能會拍住嗰另外2個都係靠你嘅，咁然後出去做服務。咁我哋今次選嘅材料咧就相對地好簡單嘅啫，因為時間倉促啦。我哋喺宜德圍嗰度買嘅啫，一間比較廣泛啲嘅香港人嘅烘焙公司啦。咁選用嘅餡料就係低糖嘅白蓮蓉。咁呢一隻咧就係常溫嘅，所以就買定多少少我哋都可以。咁但係呢一個餅皮咧，因為餅皮選擇唔多啊。如果要喺香港即時買得到嘅咧，都係宜德圍。咁所以佢叫就叫做日式。咁但係同我哋廣東式嘅月餅嘅最大分別咧，可能蛋味冇咁重。咁但係焗出嚟嘅效果其實都可以用蛋漿去補救翻嘅。咁我哋試過個效果都合格嘅，可以嘅。咁另外就蛋黃啦，係啊，sorry 啊，應該有提過少甜啊，因為而家潮流興嘅。好，另外就係鹹蛋黃啦。鹹蛋黃其實坊間一般會用嘅就係生嘅鹹蛋黃。咁但係我哋為咗安全，因為有時你去到譬如服務溫度，你覺得佢夠溫度，但係可能其實唔係好夠溫度，出邊燶燶地，你又以為佢熟咗，咁變咗可能有多少危險啊！咁算啦，我哋不如簡單啲啦，用一啲已熟嘅鹹蛋。咁唔好處咧就係你開嘅時候咧，你要好小心將啲蛋白拎走晒。咁咪你食下一個月餅見到中間有啲白點嘅啫，你就唔問下自己究竟乾唔乾淨啊？其實唔係嘅，嗰個蛋白嚟嘅啫。不過但係你真係要處理嘅時候咧，就要拎走啲蛋白，同埋佢會黏黏地。咁佢呢個蛋咧就比較靚啊，咁所以佢就散散地，有啲油黃色嘅，其實你見到到咧都靚嘅，咁都圍起差唔多成5蚊一隻，好似5個幾一隻嘅都要。咁跟住落去就係、主要就係呢一啲咁嘅工具啦，呢啲材料啦，同埋一隻蛋我預先搭好咗，因為我做咗一個 sample。咁跟住就係呢啲好基本嘅模具啦。咁出邊有大大細細嘅，通常呢啲咁嘅膠嘅模具咧，一個大啲，呢個比較相對大啲，另一隻細少少嘅啫。咁有一個 tricky 位喺度嘅，就係呢個位咧，因為佢係預你換咗呢個餅模呢個形狀嘅，其實你哋都會有唔同嘅花紋，你咪可以等陣交換嚟玩下唔同嘅花紋。咁如果佢鬆咗嘅話咧，其實上面有粒掣嘅，佢其實係俾你拆出嚟洗同埋換。咁你退翻啱個窿，我可以擺翻入去，擰一擰佢，咁佢就會實翻㗎啦。如果你大家有疑問嘅，可以拆出嚟傾。嗱，今日咧，因為我哋買咗一個電子磅，咁所以我就同大家分好晒啦。咁但係當你去到現場嘅時候咧，可能係要鼓勵咗參加者自己去稱嘅重量。咁電子磅如果你哋唔識用嘅，更加可以過嚟同我講，我會假設你哋都應該會掂過廚房嘅嘢㗎。咁跟住材料講咗。size 係重量，即係幾重啊？你負責。每一粒25。嗱，我今次揀嘅，因為佢呢一種模具咧，就大約做到60零 gram 到嘅月餅出嚟。咁當然廣東人講話皮薄餡靚啦，咁就係要攞個平衡啦。因為有時參加者手勢啊、蛋黃嘅大細啊，或者唔同嘅濕度咧，好大影響嘅。咁所以我哋選擇攞佢到中間啲嘅25。克，咁剩翻落嚟咧就30克嘅另外嘅料，剩翻嚟就唔講啦，就係嗰個蛋黃幾多就幾多啦。好，跟住工具我唔特別去講啦，大家喺你面前有用嘅啱嘅唔夠嘅出聲講就得啦。但係啦，呢個蛋就頭先講過嘅就係嗰個素嘅蛋漿。咁一般嚟講咧。出邊咧都會，如果係做咁細 size 咧，一入個門之前咧都會掃埋到，就算數㗎啦。如果做大啲嘅月餅咧，可能過咗2分鐘，
跟住先至掃，未洗啊，因為先至再入個爐，因為廁跟住所翻轉頭嗰個有人覺得邊啲地方唔夠咧，就揸執佢。而有時佢哋可能會掃多少少糖水上去添嘅，咁啊純粹係因為嗰個老式嘅焗爐啊，或者個循環都唔好啊，擺嘅唔好個粒頭啊，咁所以佢焗住會咁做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好多時望住呢邊都冇話呢邊。咁我哋其實就可以一次過去掃就算啦。入爐之前輕輕掃少少蛋漿，嗱記住唔好貪心。模具佢好視乎你，因為你睇到操作咧都係你撳佢落去之後咧，因為應該就係你放到落去爭少少佢就會滿晒。咁但係如果你多嘅話咧，你握落去嘅話咧，個模具就會壓深啲，咁嗰啲凹凸痕就會多咗。咁嗰個就反而好喎，因為你凹凸焗出嚟一個樣子會靚啲。咁但係如果你凹凸唔夠嘅話，你又掃咗蛋漿上去咧，佢幫你填滿晒佢，結果你就變咗一個平地嘅月餅，變咗冇咁靚啦。咁所以我就寧願你哋啲花紋想出啲嘅話咧，嗰個蛋漿就唔好貪多，喂，我掃多啲香啲啊，好顏色啲啊，咁其實未必係件好事嚟㗎，輕輕有啲已經 OK 嘅。好，仲有好清楚字樣咁嘅嘢嘅，咁再呃多個，咁佢呢個大致個圓形都喺度嘅，係咪？咁你見到個皮有少少爆啊，其實就即係我已經露咗啲風㗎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唔安全嘅，你咪攞出嚟再搓一搓咯。你覺得冇乜嘢啦，咁都包到嘅，咁咪繼續咯。咁咪開始碌佢咯。因為咧十幾人咧都要用個焗爐啊。咁又第一次用啦，我唔知可以要焗幾多次啦。咁我預算可能係，因為我頭先試個焗爐咧，好似比較慢嘅。嗰個我啱試嘅，佢都要成13分鐘先有得咁嘅效果。咁你跟住你哋個開山嘅話咧，可能要一啲時間啦。咁另外就係你哋會一齊去焗噶嘛。咁你個盤可能會大家都唔認得自己嗰個係邊個咁咯。咁撈亂咗就唔好啦。咁我哋會派俾一啲紙，呢啲紙。咁其實係過爐紙嚟嘅啫。咁其他啲筆就入唔到焗爐嘅，呢啲炭筆嚟嘅啫，平時我畫畫用嘅啫，食都食得嘅，冇所謂。不過當然唔係叫你寫喺個餅上面寫自己名啦。咁你求其咁你寫自己啲名啊，你自己啲標誌啊，你覺得邊一個人應該入焗爐啊，咁你自己寫落去咯。咁然之後放咗落去，放喺個焗盤度，跟住再放個餅上去，輕輕擲住佢。咁你就知道呢個餅係自己嘅。咁你就自如是者，因為大家會焗6個，咁你會用好多次呢個焗爐。你如果個爐亦都開山出入嚟，咁盡量啦，即係唔好令個門開得太耐啦，驚個溫度會變得太快。就咁啦，咁啊可以就只不過攞張紙咁就擲住個底，就認得自己嘅 BB。咁係咪應該集中大家整好之後，咁樣攞文西又開入山？好難㗎，因為你要整60個，咁你排到入個一次過都入唔到太多啦。係啊，咁所以亦都有人會係做快，有人會做慢嘅，唔緊要㗎啦。你到時你就算你出去教班嘅時候，都一定係會咁樣嘅，或者你用你嘅辦法啦。因為我焗咗10零分鐘呢個啱啱。嗱，我呢個 size 係超大碼嘅，用個最薄嘅皮，你見到個皮薄成咁嘅，用個全黃嘅，用個全黃嘅就會有呢個咁嘅效果。咁順帶一提啦，大家食呢一種咁嘅月餅咧，就會有即係有一個講法叫回油啊。個回油嘅意思即係話你一個回出嚟之後咧，未必係最好食嘅。咁但係我個人覺得咧，都有另外一個食法嘅，即係隨有啲當曲奇餅咁食嘅啫。個回油嘅理由咧嘅科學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裏面有啲蓮蓉裏面有啲油，佢慢慢就會滲翻出去嗰個皮嗰度。咁所以你做完嗰6個咧，你就好似試紅酒咁啦。揾個箱，揾個食物盒裝住佢，唔好擺雪櫃，跟住就普通嘅室溫，然後你就第3日開始啦，每日攞佢出嚟試下睇下個效果，你覺得邊個效果最理想嘅就自己試出嚟啦。咁一個係脆嘅，擺耐啲咧，佢就會有少少糖化、軟地嘅感覺，得唔得？咁呢個中意嘅，因為而家佢太熱咧，你而家切落去佢會散嘅。記住啊，等間心急還心急，你一切就會好容易散光。好，咁我示範啦。咁我哋有2個盤嘅，個做法咧都係擺喺個爐嘅中間啦。我覺得個底火咧係好猛，個面火唔猛嘅，咁所以你可能稍微放高少少。
即係我頭先講到嗰張紙咧就係咁樣，即係你焗嘅時候，咁你咪晾一晾佢，你咪知道呢隻嘢係自己嘅咯。我係放一層啊，放兩層。即係其實佢而家已經係熱嘅。咁同埋如果你出邊焗嘅話咧，你有好時可能想調換位置啦，呢邊放完之後，你可能5分鐘、10分鐘就放喺後邊咯。我會預佢似乎要焗15分鐘先得，譬如似乎係咁樣就拍嘅。好，記住點解我用膠袋裝咧？就係因為我唔想，尤其是個餅皮唔好漏風。開始到啦。你哋中意跟嘅又得，你中意睇我一次，然後先自己開始嘅又得。咁啊，有少少技巧喺度嘅。蓮蓉反而唔需要猜得太緊要。咁個皮咧就等間即係要猜一猜佢，因為佢又冰過啦，又回翻室溫啦，又搬嚟搬去啦，咁又吹個風啦。咁你驚嗰啲分子唔得勻啦，咁所以你睇嚟猜猜。咁但係呢嚿咁嘅嘢咧就不嬲都咁油㗎啦，唔會點樣漏風，冇乜所謂。咁各施各法啦。咁有啲人會中意用擀麵棍啦，將佢或者叫麵醬啦，將佢壓扁啦。咁記住，如果你真係要用嘅話，就搽少少油上去，咁就冇咁黐啦。咁我都係咁樣喺做個兜嘅啫。咁其實就睇到啊，有豆窩頭啦，紅包中意嗰啲嘢。咁視乎嗰個餡有幾大細啦。咁你大啲嘅，咁你咪整大啲個碗咯。咁可以放啦，而家係啊，就放得大嘅。放咗落去。多咗啦。咁就收埋佢啦，唔好俾老公睇到啦。好啦，跟住就輕輕抽完嘅。咁其實就搓實啲啊，安全啲嘅。即係佢貼個面會喺晒裏邊嘛。咁你握落去嘅時候，佢就會硬沉沉啦。咁所以就搓實少少，安全啲嘅。咁如是者搞咗呢個，嗱頭先講咗呢個唔係一個好嘅示範啦，因為露咗風啦，所以唔係一件好事。咁唔緊要啦，我都露咗啦。係咯，即係風多咗，佢吹乾咗嘅話咧，整出嚟個皮咪好啲地咯。好，搞咗一個咯喎，塞咗隻蛋落去嗰個蓮蓉度，得我轉頭整生嘅。係風多咗。中意繼續你中意自己做或者自己跟住一齊做，或者聽完先做都得㗎，冇乜所謂嘅時間有。嗱呢個就真係好似頭先話齋啦，猜猜佢。喂，咁你會睇到，喂，佢仲大過佢喎，係咪好難包啊？係咪啊？係啊。有咁難包嘅，喂，你出去食小籠包都係咁嘅喎，你係都唔係好操作㗎。好，咁又係咁樣搓完，所有嘅，就算你做呢個月餅嘅當年都好啦，都係由我開始嘅。咁都係咁樣啦，放喺掌心裏面，你上下手一路咁樣轉嘅話咧，佢就會自然就會變成一個波咁樣。咁我頭先搓過啦，亦都轉成一個圓形啦。咁跟住就係個技巧啦。嗱，如果我一般做啲咁嘅比例咧，其實就唔需要用到棍或者保鮮紙嘅，就咁撳頂咯，撳就得㗎啦。咁但係為咗我哋想攞個平均啲啊，你想切個月餅出嚟，佢左右上下都係咁上下 size 嘅話咧，就好睇啲啦。放咗喺度啦，然後留翻啲虛位，揾一張保鮮紙，輕輕咁冚住佢。咁然之後咧，喺中間開始放少少落去，就唔好握到最底啦。當然，咁呢個當然唔係一個好嘅示範啦嚇，自己頂住自己。好，咁如是咧，打個十字，咁你咪見到好似有個十字樣咁嘅嘢嘅。咁再握多個，咁佢呢個大致個圓形都喺度嘅，係咪？咁你見到個皮有少少爆啊，其實就即係我已經露咗啲風㗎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唔安全嘅，你咪攞出嚟再猜一猜咯。你覺得冇乜嘢啦，咁都包到嘅，咁咪繼續咯。咁咪開始碌佢咯。咁碌到大家都係想包佢圓形，包圓形係穩陣啲㗎。咁所以我就盡量做到佢圓啦。咁邊邊唔夠圓嘅咪推佢咯，好聽話嘅。咁呢支棍係稍為偏長少少，咁但係唔緊要啦，都用到嘅。嗱，個技巧咧就千祈唔好由一邊就推到另外一邊度。若果唔係咧，第一你唔知道去到邊個位，佢先至平均；第二，通常你就會呢一度會細咗，最尾就會大咗。咁所以最好咧就係
你推一半就收工啦，就唔好去到尾。然之後你寧願喺呢邊再去多次，咁就係或者喺中間開始。喺中間開始咧，就相對地最安全啦。咁你大家睇到個位啦。咦，我嗰個咁大，係啦，我嗰個呢個反而唔使特別保濕，呢個唔驚。咁你大約我由呢度包到呢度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就可以安全啲啦嚇。咁咪碌佢兩下，跟住收工。咁技巧記住咯喎，用保鮮紙就安全啲嘅，你唔用都得嘅。咁用保鮮紙包住佢，放咗餅皮之後攞出嚟啦。咁好乖仔，放咗落去，一般都係咁噶啦。一隻手放喺中間，然之後基本上咧，左右兩邊一貼上去，佢都已經差唔多去到一大半咁嘅位。跟住呢度一邊啦，好似朵花咁啦。如果你中意焗嗰啲咩酥皮啊，咁你咪當佢係一朵太陽花啦。咁你可以將個網咧，即係中間嘅部分啦，撳低少少，將側邊嘅地方猜上去，咁佢就會慢慢收翻埋。咁邊啲地方好似爆咗喎，因為呢個皮擺咗好耐啊。咁將佢猜翻勻嘅咯。咁同埋因為你將呢一個底變咗落去個底，其實個手套唔係好用㗎嚇，因為佢會黐住你嘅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喂好難三個好難搞嘅話咧，咁你就自己決定個手套。OK，咁呢個係一個比較保守啲嘅份量，所以等間大家試一次，覺得唔得嘅，可能就加大個皮，減少個餡咯。咁但係記住頭先都講過啦，呢個模具係方形㗎嘛，咁你就唔好猜到佢完全係一個圓形，可能你方地咧就安全，因為你始終入方嘅地方嘛。咁你寧願長少少啦，咁都係啦，靚仔嗰面入咗去先，因為個模具個頂喺上邊，有啲花紋喺上邊。咁於是啫，放咗入去，因為我圓形啊嘛，咁入方形就會肯定會有啲邊碎走咗出嚟，但係唔緊要嘅。咁你見到佢頭先都講過啦，佢係矮過佢少少噶嘛，咁佢咪有位俾佢噏咯。咁於是啫，我就開始。咁但係佢咁樣變咗係得㗎？可以推一推，你可以將佢推一推埋去黏。你都可以再推嘅，係當然。咁我就直接落盤啦，因為其實你哋就可以攞個紙碟嗰度有錢。咁呢個因為佢本身有油咧，所以就唔需要特別落做咩粉啊，驚佢甩唔到個帽啊，同埋呢啲咁嘅膠咧唔黐嘅，咁所以佢應該可以做到落嚟。唯一要注意就係佢後邊嗰啲咁嘅位置咧，你要棘住，咁個模具鬆下，你拎上手去鬆下，你就自己調節下㗎啦。咁然之後你揀啱個位啦，又或者你任何一個位啦，因為佢喐得就冇所謂。咁我隨便放揀個平嘅位啦。咁然之後好簡單嘅啫，垂直咁壓落去。咁固定咗個底座啦，壓落去。咁你大約感覺到咁嘅力，一下就夠嘅，你唔需要話上落咁。咁然之後你就好輕鬆拎翻上嚟。咁第二個步驟就推咗落去啦。咁呢一下就更加唔使用力㗎。你左右手你隨你喜歡啦。咁我容易啲用呢個位啦，俾你睇佢跌落嚟。壓落去先有難度，我覺得。因為戴手套咧係會頂住自己嘅。可唔可以叫啲粉哎呀！都其實咁好似生蛋咁咯，跌過咗落嚟。哇，好靚喎！咁由下至上掃掃掃完，咁你咪個掃嘅蛋咧，咪剩翻少咯，剩翻少你就可以掃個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太多個面咧，你嗰個形狀就會焗完冇咗個形狀，冇咗個圖案，所以就會掃個側邊先咯。個出嚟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個面冇晒個花嘅。我溫度我今次就揀晒全部都差唔多，因為呢個部比較差咧，我揀晒兩個都可以做差唔多。咁大約要10分鐘。唔該晒師傅。